行過路過唔好錯過 LEST2。Hello，我係 Sir Lam。你有冇試過老細或者老師一講話，喂，form 個 team 去做嘢啦，全部人整晒啊 ？project 都未開始啦，人性先開波啦。第一個彈出嚟嘅就話，我哋開個 document 啦，分工啦，定個 deadline 啦。你以為佢想做大佬？未必。同樣都係組長，其實裏邊係有三套引擎嘅喎。第一，佢怕 presentation 變成寫死嘅現場，想成件事有啲氣氛，大家有面子好玩啫。第二，佢見到啲隊友散晒，佢出嚟穩住，唔想有人被掉低，更加唔想全組人被老師處刑。第三，一聽見有啲同學話，求其啦，就血壓升高，佢覺得邏輯啊格式嘅 reference 唔守住，呢個簡直係學術嘅車禍啦。所以你見到啲組長佢哋未必係想控制嘅，可能佢哋想穩住個場面啦，保護啲同學啦，或者係穩住個標準嘅。真正嘅屍體係乜嘢？就係 deadline 之前一晚打個電話俾你，我而家應該做乜嘢啊？所以我哋form個 team 嘅時候咧，乜嘢人都有嘅，但你要先搞清楚一件事，外邊點反應，你裏邊想點樣做先。想知道自己兩個本性嘅話，我有一個小測試俾你試下嘅，喺說明裏邊有噶啦。做完之後，大家翻嚟再研究下。